我係一個一生與飛機有緣嘅人。3歲開始就係模型飛機，9歲開始打飛機，大嗰啲就專放朋友飛機。長大咗之後，卒之去咗揸飛機。我叫孤狗寒，外號民航界溝女王，人人都叫我做 Captain Cool。See you next time。呢個咧係我太醫嚟噶，佢咧係明朝嘅女俠，係為咗咧刺殺謀反嘅寧王而壯烈犧牲噶。哇！呢啲男嘅真係食得人陰勁。不如入房補習啦。好啊。其實我一直數學都好差嘅，所謂補習補條毛咩？補下咪又係打茄輪。如果唔係，我都係啊。左邊啦。嚇？左邊。真係喎。得唔得？嗯。